大家好啊，家和老師啊，今日咧就聽咗一堂道，咁就喺咧個金林堂咧就係阿 Mary 師母講，咁佢講咧就創世記39章一個咧約瑟嘅曲折離奇一生咧，好有呢一個我哋所講到嘅啊高潮迭起啊，而且咧非常之咧傳奇嘅一生。咁我哋俾個題目佢咧就叫做約瑟咧係敬畏神啦，而主嘅手咧就見到佢哋權能咯噃。好啦，其實咧，我哋做一個好似圖畫式連環圖嘅講法啦。第一個部分就係咧，喺上次講到咧，約瑟咧俾佢兄長賣咗去埃及做奴隸啊嘛。其實即係由一個高峰咧跌落去個谷底喎，係嘛？咁約瑟咧被呢個咧，後來就俾法老嘅一個護衛長咧叫波提乏咧買咗做奴隸啦。咁呢個咧就可以話咧睇到咧佢咧就由一個咧貴價公子咧變咗一個奴隸嘅一種悲慘嘅遭遇咯噃。喺第二節裏邊咧，呢個咧注一個主題喎，咁咧成日都出現嘅就係約瑟住在佢主人埃及人嘅家裏邊咧。呢個耶和華即係上帝與他同在，他就百事順利咧。呢個嘅主題呢句咧係個主題句經常出現嘅，因為佢講出咗神與人同在咧，我哋萬事都能，與之同行，萬事皆能啦。而跟住落去發展咧，就佢主人見到耶和華同佢同在喎，又見到耶和華使佢手裏所辦嘅事都順利啦，又出現順利啦。約瑟就喺個主人眼前蒙恩，主人覺得佢做得嘢係咪交晒啲家務俾佢管理噃。自從咧主人咧派佢管理一切嘢咧，耶和華就因為約瑟嘅緣故咧，賜福俾埃及嘅家啦。田裏一切都有蒙耶和華嘅賜福。波提乏咧，咁既然你我哋而家個約瑟做乜都掂嘅，萬事亨通嘅事，乜都交晒俾佢啦。佢度用咗好誇張嘅講法，佢除咗自己所食嘅飯，一切都唔使知啊，即係交咗俾你，一定揼揼掂。仲有一樣嘢咧，就話咧，約瑟咧原來咧係好秀雅俊美，好靚仔喎。用今日角度嚟講，好啦，但係靚仔就出事啦。因為咧佢嘅主母中意個小鮮肉啦，見到佢咧咁靚仔咧。約瑟嘅主人阿母主母就以眉目傳情啦，仲講到明話，你住我同寢啊，你同我一齊瞓啦。哇！但係約瑟就話唔制，係咪不從？佢對佢嘅主母主人嘅妻子話：放啦。嗱，約瑟係一個正直嘅人，一切嘅家務佢講到明，我主人都唔知道，係嘛？佢將佢所有都交俾我啦，我呢度裏邊沒有比我大的。嗱，大家諗下喎，其實咧佢嗰陣咧係真係最大嗰個嚇，有權有勢。而且佢沒有一樣不交給我，就見到個主人對佢絕對嘅信任，只留下你啦，就係你係佢老婆啊嘛，你係佢妻子啊嘛。嗱，呢度我哋咧特別留心，佢點樣拒絕呢一個誘惑？佢話：我怎能作這大惡得罪神咧？嗱，呢個係一個非常畫龍點睛嘅説話嘛。我咧點能夠作這大惡得罪神咧？佢唔係驚人啊，係驚神啊。好啦。後來咧，其實大家留意呢個咧，聖經裏邊講得好好嘅話，呢個日日嗰個太太日日咁樣引佢係咪？日日同約瑟講，約瑟咧就唔聽從佢，唔與佢同寢，亦都唔同佢同處啦。咁呢度咧，我哋第一個反思就出嚟啦。約瑟坐言起行，唔同外人同席。咁今日我哋有冇呢份醒覺咧？我哋面對引誘嘅時候，無論係色欲嘅引誘啊、財力嘅引誘、名利嘅引誘，我哋會唔會不甘寂寞、自甘墮落咧？呢個咧好值得我哋諗下個噃。好啦。咁又喺一日啦，故事發展到咧，哇！一個約瑟咧進屋去辦事啦，家中冇一個人喺屋裏邊。嗱，呢度出現啦，點解明明冇人，有個婦人突然間撲出嚟拉住佢嘅衣裳咧？好明顯嘅，基本上佢躲起上嚟啦。見到約瑟嚟到就靠唔埋佢啦。話你與我同寢吧。約瑟咧驚到咧冇鞋玩劇，就係將個衣裳咧掉喺一個婦人嘅手裏邊，跑到外邊去咯噃。咁注意啦，約瑟咧面對色誘係亡命狂奔嘅喎。咁其實點啊？做一個正人君子咧，如果我哋唔能夠有呢份見惡即走啊，咁嘅嗰種嘅勇氣，其實會唔會好多時間都會墮入呢個圈套㗎？好啦，婦人咧，哇喺惱羞成怒係嘛，將約瑟嗰件衫掉喺度，掉喺佢手裏邊就走鬼咗啦。佢咧就叫家裏人嚟話，佢嚟話你睇，佢帶咗即係佢話個主公帶咗希伯來人嚟，因為希伯來人咧當時係俾人睇唔起啊嘛，為僕嘅人啊嘛。進入嗰個家裏邊要戲弄我，即係調戲我啊！佢到我嚟，仲要逼我同佢一齊瞓喎。咁佢大聲喊叫啦！佢聽見我喺度嗌嘅時候咧，佢驚到連個衣裳都掉咗喺度，跑到外邊去啦！話呢個即係所謂嘅誣告好人啦。好啦，
咁呢個婦人咧，真係非常之狠辣嘅。佢咧將約瑟嘅衣裳放喺自己嗰度，等住嗰個主人翻嚟就對佢咁講啦，咁講，你所帶嚟嗰個希伯來人啊，咁呢度一僕人啊，講到即係指佢個地位非常之低微，進嚟要戲弄我，即係調戲我放聲喊咧，就衣服咧掉到走鬼咗啦。插贓嫁禍含血噴人咧，呢個咧可以咧見到咧，好似直頭一個電視劇嘅情節啦。咁約瑟，但係大家諗喎，約瑟嘅一個主人聽到老婆講咧，咦，佢竟然相信喎，佢話你個僕人如此對我，佢就嬲啦，佢就將約瑟咧下在監裏。呢度一句咧，大家留心啊，就係佢呢個地方個監係咩咧？係王嘅囚犯被囚嘅地方，王嘅囚犯被囚嘅地方。呢度咧，約瑟就喺度坐監啦。嗱，呢度咧有到講呢度咧有兩個地方值得反思啊。咁我哋有時候面對人生嘅冤屈，我哋能唔能夠真係好似約瑟咁，佢唔再喺度嘅，佢唔做咧，自己為自己辯護，佢咧只係為留俾神，佢相信神會幫佢伸冤嘅咧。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喎，呢度困喺個監獄咧，就王囚犯喎，王嘅囚犯被關嘅地方，亦都因為咁，後來咧見到呢個咩酒政啊，係咪善長啊，咁於是乎就由此去接觸到王啦，改變咗佢命運，甚至成為丞相。咁我哋又相唔相信我哋所處嘅逆境係成為我哋一個更加奇妙嘅安排咧？好啦，咁呢度特別留心下，喺聖經裏邊講嘅耶和華與約瑟同在，又講到同在咯，向佢施恩。哇！就算佢坐咗監獄，仍然咧向佢施恩嘅，令到私欲嘅眼前嘅人蒙恩。私欲嘅人咧一樣係嘛？將監裏邊所有囚犯，不如你幫我管約瑟係嘛？所有辦嘅事咧都經佢手啦。但喺約瑟手下嘅事咧，司獄話唔使啦，一概唔需要我睇啊，你搞得掂。嗱，大家留心呢度再出現喎，係咪？同第二節一樣出現同一句話，因為耶和華與約瑟同在，耶和華使佢所做嘅事盡都順利。原來咧，約瑟係好清楚咧，佢嘅順利係因為神與佢同工，兩個人一齊做咧，嗰啲嘢先至會成功噶噃。好啦，咁我哋總結約瑟嘅一個嘅本身啦，佢17歲被賣，30歲先出獄。哇，講得唔好聽，坐咗13年監喎，係咪？咁其實大家用翻一個佢嘅回顧，佢係一個饑荒降在嗰地咧，係嘛？於是乎咧，大家都睇到係咪？佢咧自己咧又俾隻兄長賣咗做奴隸啊，係咪？咁但係咧佢受到好多嘅試煉，但係上帝咧係藉住佢坐咗咁多年冤獄咧，佢識得點樣樣去處理一啲問題。係嘛？咁啊用呢個方法咧，幫呢個埃及人咧去管理佢哋嗰啲神宰。咁可以話咧，其實作者呢個神咧係一個好有安排啊，令到佢咧成為一個咧以後成為一個有用嘅器皿，一個非常權能有能力嘅宰相家。咁最後一個總結啦，我哋喺一段經文裏邊有3樣可以，我哋聽完都可以做一個思考喎。等我哋面對引誘嘅時候，我哋有冇一份敬畏神嘅心咧？遠離罪惡咧？定係我哋好多時候，嘿，冇人知啊嘛，係咪？做咗先啦，咁咪即係所簡單嚟講，就有錢唔攞咩？係咪？到時候神會原諒我哋有冇呢份敬畏嘅心，遠離罪惡咧？第二啦，約瑟咧唔怕人㗎喎，係咪？威逼利誘係咪？識友又好，只要俾人拉咗坐監都好，因為佢知道咧，只要神與同在，喺咩處境佢都會得到幫助嘅。但係我哋有時候面對神，明知神唔中意做嘅嘢，我哋會唔會為咗錢啊、名位啊，去做同流合污咧？係嘛？哇！咁就老實咁講，又要做基督徒，又要攞幾廿萬一個月，咁呢啲係咪一個神真係會祝福你㗎？我哋有冇反思過？定係我哋已經得罪咗神㗎？第三啦，即使面對絕境，我哋會唔會相信仍然好似約瑟咁樣嘅信心咧？相信神都會為我哋伸冤嘅，甚至咧喺個絕境裏邊咧，為我哋有更加安排美好嘅將來，以致我哋對於人生嘅處境咧係更有信心咧。咁如果大家對3條題目咧都可以思考嘅，俾翻啲意見我。如果你今日覺得條片咧可以幫到咧去做一個反思嘅，請你俾1字我或者留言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喺度，如果有興趣嘅，請大家訂閱咧，同埋咧同我哋希望有機會再同大家多啲做一個嘅信仰分享。今日講到先，拜拜。